今日諗住整玫瑰豉油雞，買咗一隻冰鮮嘅龍江雞。首先當然要清理下佢，洗佢先啦。攞少少鹽呢去捽一捽個雞嘅表面，咁係較為容易啲清理佢啲雞皮上面，睇下有冇啲咩污糟嘢就捽甩佢啦。喺雞頸裏邊呢，可能有啲氣管啊，有啲脂肪啊，咁就盡量搣走佢啦。雞尾嗰處呢，如果有啲雞油嘅，又攞走埋佢啦。同時間亦都檢查下裏邊會唔會有啲內臟未攞淨，特別係個雞肺呢，好容易都會冇攞走嘅。好多雞油啊，唔愛噶啦。亦都放一羹鹽倒落去雞肚裏邊，然後捽一捽佢裏邊。捽完之後呢，又揾水沖返乾淨佢。跟住就揾啲 kitchen paper 呢，就抹返乾晒隻雞啲水佢啦。特別係雞肚裏邊，都將啲水全部盡量抹乾佢啦。抹完隻雞之後呢，都要將佢擺一擺，吹一吹，較為乾身少少先要拎去煮。需要啲簡單嘅一般嘅薑啊、蔥啊、芫茜咁樣，2-3棵蔥，將佢切葱段。揾一個呢，我嚟煲湯用嘅呢啲咁樣嘅袋，將啲蔥擺晒落去。2棵芫茜，芫茜個頭都保留返佢，當然洗乾淨啲泥啦，亦都擺埋落個袋裏邊。4-5片薑，亦都放埋落去。1粒乾蔥，搣咗衣，頭尾切咗，切開一半擺入去。2粒蒜頭，連埋啲衣，就咁壓一壓，將佢壓爆佢，亦都放埋落個袋裏邊，封咗個袋佢，成袋搞掂。呢度2茶羹到嘅花椒，大約羹半到嘅黑胡椒。有3樣嘢，有啲芫茜籽，有啲茴香籽，同埋有啲孜然，即係小茴香籽，每樣都大約係半茶羹到啦。然後就用咁嘅方法去壓一壓碎佢，或者揼一揼佢啦，揼碎佢。2-3粒八角，跟住呢就1條肉桂，6-7塊到啦，8塊9塊都冇乜所謂啊。Bay leaf 即係月桂葉。呢一袋香料又搞掂。做白切雞或者豉油雞，其中一個靈魂呢，就需要啲薑蔥蓉，咁就1紮薑啦，1紮蔥啦，另外有啲芫茜。芫茜呢個 optional 嘅，我自己中意，咁啊所以加埋芫茜落去啦。呢度有一嚿薑，咁就用啲刀背呢，咁樣剁下佢，剁啲薑蓉出嚟。咁把大菜刀啊易剁少少嘅，咁啊我又懶啲啦，用把普通嘅廚刀就去剁佢啫。咁蔥呢4-5條就夠啦，芫茜又2-3棵咁啊 OK 嘅。呢樹呢都頗多㗎，因為呢我隻雞啊諗住唔會一餐食晒嘅，可能分2餐，咁所以我做出嚟嘅薑蔥蓉呢應該都夠2日嘅。然後用呢一個方法呢去整碎佢啦。呢個方法呢，外國人就叫 rock 把刀啊。經過一輪功夫之後呢，就將啲薑蔥啊、芫茜呢就剁到變咗好碎好碎啦。分咗2兜，咁呢度1兜嚟嘅啫，落翻少少鹽落去，大約都係1到2茶羹咯。倒啲熱油落去，咁呢個薑蔥蓉就搞掂啦。
煲滾咗500ml 嘅雞湯，同埋咧就有1.5 L 到嘅水，大約嘅啫。將頭先預備好啲薑蔥啊、蒜頭啊，同埋啲香料抌晒落去，落生抽都幾多㗎？呢度差唔多咧，就係3/4支，咁啊大約係350ml 到啦。呢度係大約嘅啫。如果你個鑊啊或者你個煲大啲、水多啲，咁咪落多啲咯。反正一陣都會試味嘅。咁我呢處就落咗大約係3/4支啦。Roughly 就350ml 左右啦。跟住咧就落老抽，老抽係俾顏色嘅，所以唔好落太多，否則就會太深色。咁我哋用咗大約1/4支度啦，大約都係120ml 左右啦。然後落蠔油，蠔油大約就係2湯羹左右啦。玫瑰露都落頗多㗎，應該都差唔多有150ml 㗎。玫瑰豉油雞啊嘛，所以玫瑰露係好重要嘅。冰糖約200g，冚一冚蓋，等啲冰糖溶咗佢，溶晒啦，試一試味先。跟住就放隻雞落去啦。嗱，劏雞嘅時候咧，就會喺條頸度開咗個窿嘅。咁我哋洗隻雞嘅時候就要檢查一下，睇下係咪暢通無阻，可以直接入到個雞肚裏邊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就可以將啲豉油汁咧喺度咁樣淋咧，就 make sure 啲豉油汁係可以淋到落去個肚裏邊啦。咁跟住咧就可以將隻雞咧就平放落去隻鑊裏邊啦。你可以用個煲嚟去搞噶，如果個煲咁你可以成隻雞浸晒就方便少少，咁但係你就要相對落多好多嘅即係豉油啊、汁啊咁樣咯。我就簡單啲揾隻鑊就算啦。跟住咧較慢火冚住佢，煮佢15分鐘。15分鐘之後啦，反一反隻雞佢。煮另外一邊，不時咧咁樣就淋下佢，又冚住佢10分鐘。10分鐘之後。咁因為一個雞胸咧就唔係平嘅，咁所以咧一邊浸到啦，另外一邊就唔係好浸到，所以就將另外一邊咧又轉一轉身，然後用慢火煮多10分鐘，跟住可以檢查下佢啦，喺雞髀最後肉嘅地方插入去，睇下有冇血水滲出。如果冇嘅話，其實已經 OK 噶啦。咁用埋溫度計係更好啦。我知溫度計插落去，見到雞肉都有70度，咁即係應該熟晒噶啦。然後咧就熄火冚蓋，焗多佢20分鐘。20分鐘之後啦，隻雞就非常之正啊，聞到啲味香噴噴。可以攞隻雞出嚟啦，小心啲。而家就好熱嘅，攞完出嚟之後就攤凍佢先至搞啦。攤一攤佢先，係咪好正呢？攤凍咗啦，咁跟住就用我快速嘅方法將隻雞就切開佢。講到切雞啊，梗係啲專業嘅做燒臘鋪嗰啲啊，真係叻好多啦。我呢啲啊家庭式嘅，切到食到就算噶啦。
話都冇咁快搞掂啦，喺上面擺返少少芫茜，等佢靚仔啲。係咪一個好正嘅玫瑰豉油雞呢？我要開飯啦，拜拜。